啊，未訂閱我哋頻道嘅話，記得撳鐘仔訂閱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下條影片你哋就會揾唔到我哋噶啦。話咁快已經到第8日嘅行程啦，咁我哋今日咧會帶大家遊呢個旭川啊，千祈唔好錯過我哋嘅行程啊！咁講翻前一晚嘅酒店啦，咁夜晚黑係會有免費嘅拉麵會提供翻俾大家做宵夜啦。咁而我哋所講嘅私人溫泉嘅話呢，佢入邊嘅樣係咁樣嘅。咁我哋就影咗其中一間俾大家睇下。咁新嘅一日開始啦，咁我哋朝頭早都浸完溫泉啦，咁先至離開呢間酒店啦。咁朝頭早浸溫泉嘅話呢，亦都會有益力多提供翻俾大家嘅。咁夜晚黑呢，就會提供翻雪條啦。咁你望住呢個景飲翻杯益力多，你話唔超啊？咁第一站我會帶大家嚟到旭山動物園啦。咁呢個旭山動物園呢，入邊最主要係一啲寒帶嘅動物啦。咁佢係處於喺日本最北處嘅一個動物園嚟嘅。咁呢個動物園嘅話呢，精心打造咗好多貼近自然棲息地嘅環境啦。咁園內亦有超過124種嘅動物啦。咁我哋今日就帶大家嚟睇下。咁入到園區呢，我哋第一個館就係參觀呢個海豹啊。咁呢個海豹嘅話呢，係一個斑紋海豹嚟嘅。咁佢就喺個水入邊啦，游嚟游去啦。咁穿越咗呢一個透明嘅水池啦。咁呢個透明嘅水池呢，叫海道啊。咁除咗喺館內嘅下層睇到佢游嚟游去之餘呢，咁我哋亦都可以上到去上層啦。咁上面嘅話，亦都可以睇到呢啲海豹喺度游緊水㗎。咁呢度嘅話，你會見到呢有2隻海豹啦，不停喺度來回咁樣游嚟游去嘅。咁我見到另外一邊呢，勁多人啦，咁就行埋嚟睇下有啲咩睇先。咁都係睇翻呢個花紋海豹啦。咁原來係等緊佢上岸啦。咁睇完海豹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嚟睇北極熊啦。咁原來旭山動物園嘅話呢，佢喺日本呢係第一間成功自然培育出呢個北極熊嘅動物園嚟嘅。咁我哋見到呢個北極熊嘅話呢，行嚟行去啦。咁其實佢嘅範圍呢，活動範圍呢，其實就好細嘅啫。咁就係眼前大家見到嘅呢個活動範圍啊。咁我哋喺高處再影翻落去俾大家睇。咁其實睇翻佢咁樣行嚟行去，佢一日應該都幾無聊嘅。咁我哋睇完北極熊之後呢，咁就睇下其他動物啦。咁我哋就睇下呢個勁似可樂嘅物體。佢得意啲定係可樂得意啲？佢肥啲咯。可樂靈活啲。呢個長頸鹿，呢個收得埋咁嘅長頸鹿。冇放出嚟喎，應該嗰邊啊。應該收唔埋喎長頸鹿。長頸鹿就見唔到啦，不過河馬見到一隻好大隻嘅。咁我哋嚟到呢個河馬館啊。咁呢，大家記得唔好行咁近喎，因為有機會佢會噴水噶。咁到時成身濕，咁就唔好啦。睇完河馬，我哋就去睇企鵝啊。咁呢個企鵝呢，其實就係旭山動物園入邊嘅明星動物嚟噶。咁凡係冬季嘅時候呢，咁都好多人會走嚟呢度睇呢啲企鵝嘅，因為佢哋會一隻一隻咁樣排住隊，慢慢咁樣行出嚟散步，咁就成支軍隊咁樣噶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就冇撞到佢哋嘅散步時間啦，咁就咁喺外圍睇下就算啦。咁睇完動物呢，我哋都肚餓啦，咁我哋呢就揸車嚟到呢個旭川嘅拉麵村啦，咁就食翻碗拉麵先。嚟到旭川冇理由唔食拉麵噶嘛，咁我哋行入去睇下有啲咩食先。咁一行到入嚟呢，就唔係見到拉麵嘅，咁我就首先見到個北海道雪糕啦，咁梗係要食翻杯先得噶。咁入到嚟呢邊嘅展館呢，咁其實入邊最主要都係一啲拉麵嘅打卡位啦，就唔係專門課食拉麵嘅。日本神社就去得多啦，拉麵嘅神社你有去過未呢？
咁呢度嘅話呢，就係一個拉麵神社啊，咁打卡影相一流啊！咁呢度其實有好多間拉麵鋪啦，咁我哋見到呢一間呢，特別多人排隊，咁我哋就排呢一間食翻碗拉麵先。咁我同可樂巴呢，一人嗌咗一碗拉麵啦。咁食開頭嘅時候呢，都覺得幾鮮味嘅，但係食到中段呢，就開始覺得有少少鹹啊。咁如果總體評分嚟講10分呢，會俾到佢8分咯。咁我同可樂巴呢，食完拉麵之後就嚟到呢個高沙酒造啦。咁呢度呢，係可以免費泊車嘅，咁車位都比較充足，所以大家都唔使太擔心。咁入嚟嘅話呢，就會見到好多國士無雙嘅一啲商品啦。咁我哋係去睇下。咁高沙酒造嘅話呢，其實佢有分2個部分嘅，一邊呢，就係展示區啦。咁最主要係展示翻佢哋嘅酒嘅歷史啦。咁而另外呢一邊嘅話呢，就係賣緊啲產品啦。咁高沙酒造呢，其實係喺北海道呢，係一個比較古老嘅清酒廠嚟嘅。咁呢個清酒廠嘅話呢，佢係喺1899年明治32年嘅時候呢已經創立咗噶啦。咁係北海道呢第一間嘅清酒廠啦。咁係比呢個札幌嘅啤酒博物館呢嘅歷史更加悠久嘅。咁高沙酒造嘅代表作呢，咁就係國士無雙啦。咁係1975年嘅時候推出嘅。咁就名係源自於中國成語嘅國士無雙啦，咁意思係指天下無雙嘅人才啦。咁呢個名反映咗呢酒廠對呢個品質嘅極致追求噶。咁行完呢個高沙酒造之後呢，咁我哋就返酒店啦。好 room tour 先，呢個旭川嘅 JR Inn 酒店，咁隔離就係 Eon 嚟嘅。咁呢度首先一入房啦，有全身鏡，咁右手邊嘅話咧，呢度就係呢個擺牙膏、牙刷杯同埋毛巾嘅地方啦。咁呢度有一個馬桶、風筒、垃圾桶，跟住浴室就呢度企缸，係啦，乾淨企理。好啦，今次係第一大床房嘅，咁呢度啦，大床係啦，2件浴衣，咁呢度咧有部空氣清新機、電視，呢度拉開個櫃睇下先，洗衣袋同埋一啲叉電電線。咁呢度鬧鐘啦、電話啦，咁呢度嘅話呢，就有茶包杯啦，同埋冰桶都有嘅。咁仲有個水煲。咁我哋睇下另外一邊先，呢度有雪櫃，細細嘅雪櫃。你話好凍又唔係，普通啦，唔好買雪條嗰啲啦，應該就搞唔掂，會溶嘅。衰衰樣，我呢個勁搞笑，呢個有啲似紅綠仔，呢個都幾得意。咁呢條影片呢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未撳鐘仔訂閱我哋嘅話呢，記得快啲撳鐘仔咯喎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下一條影片你就睇唔到噶啦。